即係當你遇到問題嘅時候，你想追求嗰個叫做去除煩惱，定還是追求原廠設定啊？去除煩惱加原廠設定。你你都會講原廠設定嘅其實。咁但係點解你會講原廠設定？就係因為你發現你冇晒方法，係嘛？即係幾時嗱？你攞部機去整，你淨係搞唔掂，你攞部機去整，最後嘅絕招就係咩？就 reset 佢啫嘛，reset 咪就係涅槃咯，係嘛？但係涅槃唔係死啊嘛，即係你 reset 咗部機，部機係救得翻噶嘛？明唔明我意思啊？所以首先涅槃唔係死先，涅槃係咩？涅槃係一個原廠設定。原廠設定嘅意思就係咩？原廠設定嘅意思就係當我哋經歷咗好多貪嗔痴，經歷咗好多煩惱之後，我哋搞唔掂，我哋翻返去原廠設定再嚟過，但唔係 reborn 啊，